今日我哋要介紹一下即將要推出嘅一個產品，係能夠混合到多種基材，能夠防水、能夠隔熱、能夠保溫，亦都係阻燃嘅一種保溫材料。呢隻納米級威嘅氣凝膠有啲咩功能？首先講一講佢哋嘅變形能力，能夠屈度嘅，屈度代表咩？佢能夠同瓷磚基層同步冷脹熱縮，有助呢個變形唔會開裂，個防水同埋個隔溫仍存在有效嘅工作。跟住嚟，我哋睇下佢個耐磨度，幾 mm， 行人各方面外牆絕對冇問題。跟住睇一睇佢哋嘅防水性，個防水性咧係非常之好嘅。我哋咧即將要做嘅測試咧，就係先將兩個紙箱擺喺呢個紅外線燈入邊，產生160度發放出嚟嘅溫度。我哋之後做個對比，冇塗我哋隻塗料嘅紙箱就顯示53度，我哋有塗料嘅紙箱現時嘅溫度係28度，足足相差咗有20度左右嘅溫差。呢個就係我哋嘅導熱指數產生嘅反應。依家呢個飲水機100度，我哋睇一睇佢個阻熱性啦，你睇出晒煙嘅100度，我哋用手摸下塗料幾 mm， 你能夠摸到咩？根據我哋嘅檢測報告 ，VOC 揮發物同埋呢個甲醛係符合嘅。佢個導熱指數係0.052，做咗呢層嘢之後，你每平方米就會慳翻290瓦嘅熱量，最少慳翻2至3成嘅電費。我哋金利中材一直專注於研發同埋品質嘅把控，有需要過嚟揾我。